國貿站呢，最近有一間養生館係新開嘅，佢係專醫痛症嘅，聽講話效果唔錯喎。咁啱啊，老爺最近呢有啲腰痛喎，想去試下。好啦，我哋上去睇下。我哋搭地鐵1號線嚟到國貿站嘅 E 出口，跟住就調轉方向行，行到去街頭呢，就轉右手邊，直行冇幾耐呢，就到咗呢個廣信酒店啦。行入大堂呢，搭 lift 上9樓，出咗 lift 之後呢，就向左邊行。咁啊，見到呢間金喜甩足道中醫推拿彩爾 SPA 啦。入到嚟呢，店鋪就唔係好大，但係呢，佢個裝修呢就好雅致嘅。你好似翻到屋企咁樣咁舒服嘅。咁啊，地方好乾淨衛生啦。呢度呢，仲可以同幾個朋友一齊嚟按腳，一路睇電視添。廁所都好乾淨喎，仲係坐廁。仲有地方沖涼噶。今日嚟到呢個金喜甩養生館咧，咁我就想了解一下有啲咩幫得到我呢排咧，腰又係好痛。哦，好嘅，咁我哋同你介紹下，咁我哋呢度咧就做緊呢個新裝優惠嘅，咁99蚊咧就可以體驗香薰推油或者係中醫痛症調理、中醫正骨呢個項目，咁啊2選1嘅，大家可以就預約呢個，即係要預約嘅呢個。係啊，咁因為有冇限時間？冇啊，即係有位我哋就可以排俾大家做。即係總之星期一至星期日。係啦，都全部通用嘅。你 book 得到個時間。係啦。即係你哋呢度有位就歡迎你上嚟。係啦。99蚊試驗價。OK。係啦。咁你哋啲中醫咁我哋啲中醫師傅嚟㗎。我哋啲中醫師傅咧都係持牌嘅，即係都係做咗16年以上經驗嘅啲師傅。所以專係做痛症嘅，因為我喺呢度即係金剛華周圍咧，其實好多人都識我，咁啊開咗幾間養生館。你出晒名啦，袁老細，咁邊個唔識你？咁最主要咧，我都係想做翻呢間痛症嘅養生館咧，咁就幫大家解決到嘅痛症問題，更深一層嘅問題。咁大家就可以嚟呢度體驗。我就腰骨痛，成個腰骨痛，呢一排就仲衰，就嗰個肩頸呢啲位咧。又開始硬咁好啊！咁我哋呢啲 OK 噶嘛？一定得嘅，呢啲 OK 嘅。凡是有咩痛症，因為我哋間鋪開咗個幾月，差唔多個半月到噶啦，好多嘅痛症問題嘅人咧都嚟到我哋呢度。咁有陣時即係其中有一個係掹住條腰嚟嘅，扶住要扶住佢行嘅。跟住一次做完99蚊，一次體驗佢就已經可以直翻好啦。喂，所以嗱，我有個好奇啦，嗱，你而家係99蚊，就係推廣價啦，體驗價啦，係啦，正價幾多錢啊？正價咧就你做完呢個體驗價99蚊之後，你覺得佢有效嘅，就係做翻正價咧，我哋就係呢度啦。咁啊399蚊，60分鐘。喺下邊，係啦，正價，OK，咁就399蚊，60分鐘，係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就有4間嘅理療房嘅，2間咧就係單人房，其中有2間咧就係雙人房嘅，所以就大家嚟到提前預約就有位安排俾大家做嘅啦。喂，老細，今日介紹啲咩師傅俾我先？我哋呢度咧就男女中醫師都有嘅。啲女師傅咧，佢哋做忙緊，咁啊唔方便上鏡。咁啊男師傅呢位就李師傅，李師傅你好。呢位就係我哋羅師傅。羅師傅。係啦，呢位就係我哋嘅黃師傅。黃師傅。係啦。咁我今日咧就安排呢個李師傅，咁啊幫你做呢個痛症調理。好。好嘅。好，咁我哋呢邊就住下喎。我老喎。冇問題嘅，冇問題。經驗非常之豐富嘅。我覺得佢好掂嘅。嚟試下啦，我哋今日入房先。OK。大家好，我係李師傅，我做咗中醫痛症咧有16年啦。因為我專長咧就係做筋膜炎啊、五十肩啊、腰骨痛啊，呢啲都係我哋個長項嘅。強項。
歡迎大家過來體驗。咁啊，今日我體驗下李師傅啲手勢先。OK，咁而家老爺就開始做呢個99蚊體驗價啦，就係中醫推拿加正骨45分鐘嘅。好緊啊！呢啲筋。而家師傅就係幫我老爺檢查緊。係。你腰骨呢排時間有冇冤脹痛啊？有啊，間中喐下好啲。你呢個位時間坐嘅時間太耐咧，佢話扯埋到你個坐骨神經啊，腰骨歪住咧，佢會影響到你個梨狀肌。梨狀肌捉住你個膽筋啊，同埋你胃筋啊，呢幾條筋都唔係好通暢啫。所以腰部一定要先同你放鬆咗先，放鬆咗，我哋之後會有一個復位嘅動作，力度得唔得？得啊，我中意咁嘅力啊。因為好似唔到咁嘅樣啊。依家開始做一個放鬆腰部嘅動作啊。係。放鬆啲。有啲冤脹。係咪真係咁痛啊？鬆嘅，你必然咧條腰係會有啲拉扯嘅感覺啊。係啊，鬆筋啊，依家。喂，呢啲嘢真係鬆咁少少喎，我覺得。係。嗰條筋好似冇咁繃緊咯喎。係啊，我哋頭先做嘅呢動作就係放鬆你個筋咯，鬆弛你嘅肌肉。呢度係坐骨神經啊。坐骨神經啊？係啊。唉，啲西醫啊，就係話我坐骨神經痛。咁啊算啦，俾止痛藥我食。哎呀！我哋治療呢個坐骨神經咧，可以通過手勢做好嘅。揾下穴位啊，尾中穴。哎呀！哇，中招啊！而家點穴位啊？係啊，尾中穴呢個位咧係反射到你個腰部嘅。哦。都刺激下呢個穴位。哦。老爺你有咩感覺啊？痛得嚟有少少冤脹啊！哇！彈緊咗將軍令啊！彈筋啊！彈筋。係啊。放鬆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好，放輕鬆，唔使緊張。咁啊真係鬆咗啲嘅，唔攰嘅咩？唔攰啊，習慣咗。呢啲就係2-3成功力咯。2-3成功力啊？係啊。哇！你咁恐怖嘅？呢度都係啱你都得啦。係啊。係啦，師傅好因住啲年紀咧嚟用佢喎，用佢個力度嘅，所以都好貼心嘅。佢而家只係用咗佢嘅2-3成功力嘅啫。每個人嘅受力程度都唔一樣啊。個個人都唔同啊。係啊。一大力過頭就唔舒服啦。因為咁啱我真係有痛症啊。係。師傅啊對症下藥啊。依家做頸，骨頭都好硬啊。係啊，個硬骨頭啊嘛。硬骨頭。放輕鬆，好打開呼氣，往外呼。好，放鬆1、2，放鬆，呼。OK。依家都係鬆腰啦。OK。真係鬆咗啲喎，你唔好話。依家就係拉膊頭手上邊嘅筋啊。哇！唔係你幫我拉，我自己做唔到呢啲動作啊。成日覺得嗰度好緊啊，好想拉佢。哎呀，自己拉唔到。你嗰個師傅咧都係好就住啲老人家咁嘅。放輕鬆。唔得，呢度緊正。有啲緊啊，慢慢啦。OK， 慢慢啦，唔係整痛你啊。雙手抱頭。而家係做胸椎。
哦，哇！呢嘢反而鬆咗喎。右邊啊，係抱緊，好緊啊！抱緊啊，你冇鬆手啊。哇！師傅用好多力喎，好犀利。呢個係鬆你個膀胱筋啊。OK。點解你冇鬆開嘅？鬆好多。其實佢好多個動作咧，我咁嘅感受咧就係、我自己知道嗰度緊嘅。咁我自己有時想拉咧，即係做下少少動作咧，自己拉唔到啊，冇辦法。你係要揾阿李師傅呢啲咁嘅猛人啊，同你鬆鬆先得。你唔揾佢，你自己做唔到呢個動作嘅，係嘛？係硬係咁啫。哎呀，想拉少少啊，唔得就係唔得。你知唔知啊？我70歲啊！我知道你年紀啊，所以話幫你做好多動作咧，我都有注意。手裏邊嘅客人咧，最大年紀嘅88。哦。我上個月我幫一個客人做完咧，佢係76歲㗎啦。76歲。佢呢條頸咧，去咗睇醫院啊、物理治療啊，做咗好幾年。佢係話：哎呀，冇得救啦，都放棄啊！佢旅行翻啦，喺我呢度做咗3次，依家左右都可以喐到，好正常嘅。之前佢太太都話：哎呀，年紀大你唔好亂整啊！依家好翻咗，兩公婆個星期都上嚟幫手。哇！犀利！係啊，好多謝你師傅，唔使啊，多謝你啊！你救咗我啊！多謝你。嗱，金喜粒咧，除咗做痛症之外咧，仲有以下嘅項目都可以做噶。另外仲有專業脊柱關節調理嘅喎。最緊要唔好錯過呢個勁爆體驗價99蚊啊！真係好抵啊！呢個就算我唔做正骨啊，過嚟做香薰推油啊，就好啦。嗱，電話啊、微信啊、WhatsApp 都可以預約噶。營業時間咧就係上晝10點或至到夜晚12點噶，亦都可以掃呢個二維碼預約噶。有興趣就過嚟試下啦。呢度係金喜粒足道中醫推拿彩怡 SPA。